上海小食，上海小食嚟嘅，係要就咁即刻咁樣咬。呢個出名食咩嘅呢個？佢好似一個 roll 咁樣，跟住入邊有啲菜咁樣喎。係啦，我哋專登入去咧就係嗌佢嘅甜品咧，所以咧大家佢嘅甜品包位咩嘢喂？嚇，佢甜品啊少見到咯，呢度呢個 raindrop cake 啊，好似個水晶咁樣嘅咩嚟嘅？唔係啊，好似個水滴啊，你見覺唔覺啊？個英文名叫做 raindrop cake。係啊，即係落雨嗰下嗰個水滴啊！人生總會跌下過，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好味。呢班呢個咩嚟㗎？但係 Florence 咧就介紹你呢個心理 pyramid 呢個薄餅，你食過未？我哋真係未食過。我叫一個先啊，係啊，我呢個試下試下。係呢個係印度啊，定係咩？定係蒙古啊？呢個係咩餅嚟㗎？ from 咩？係啦，中國嘅有羊肉。上海個有雞肉、羊肉同埋牛肉。我幫你嗌咗一個鮮蝦雞髀。好。哇！真係好熱辣辣呢個新㗎。開㗎呢個。係啊係呢間哦。係上海小食，上海小食嚟嘅，係要就咁即刻咁樣咬。入邊咧有蝦，係啦，跟住咧你食咗好多葱油嘅味道，而且咧佢好酥皮啊，佢嘅皮咧入邊咧有5、6層咁，所以咧咬落去嘅時候咧，你會感覺到係層次感。佢哋煮嗰啲咧北京嗰啲餡餅啊，因為其實啊 Florence 都係住新尾嘅，所以佢比較熟新味。佢帶我哋行下 P&B，周圍食下呢樣食下嗰樣。同埋咧阿 Florence 好中意食嘢嘅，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喺 Pyramid 入邊咧揀呢啲小食過嚟試下嘅。有打算申請 MMH 嘅時候，第二個問題咧，佢就問喺邊度買樓啊？買咩樓好啊？咁因為佢哋始終香港人啦，好似我哋咁樣，啱啱嚟到嘅時候咧，我唔知道根本馬來西亞個地區我都唔知啊，邊度 Mont Kiara，邊度 Desert Park，邊度係蒲種，邊度招拉，根本就唔識嘅。咁你如果有接到呢啲問題嘅時候，你會介紹啲咩俾佢哋咧？收到嚟睇翻嗰個下家，我會問起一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你要投資定係要攞嚟自住嘅。係咁如果佢真係冇咁快過嚟移民嘅，OK，或者佢霎時之間佢唔知應該要買咩樓，咁我哋都會叫佢，不如你租個地方先。咁1年入邊要買樓嘅啫嘛，所以你仲有時間去考察。咁如果係佢係未退休，就係攞個簽證，咁嘅話你就一定會推介佢一啲市中心嘅位置啦。比如講我哋嗰日睇嘅嗰啲 TRX 啊，咁嗰啲租係好穩定嘅，即係你即買即有租客㗎啦。咁或者一啲 pavilion 一啲區啊，所以如果你講佢要自住嘅咧，咁就會帶你睇下自住嘅一啲名牌地方。比如講好多人炒嗰啲熱門地方，伍家樂啦、Desert Park City 啦，咁但係咧，我都會跟佢嘅需求。如果係真係需要醫療方面，咁可能會介紹翻去潮汕域。咁如果係講佢中意打高爾夫球嘅，咁就住喺高爾夫球樓上啦，好唔好？咁讀書應該揀邊度好咧？其實好多係大細蚊仔嚟㗎嘛。係讀書嘅話，咁就佢報咗名讀書先，因為未必嗰個學堂收佢嘅喎。係啊。而家有個問題就係學堂都未必收你，係啱，冇位，因為所以就不如報咗名先，學校收咗啦，咁你先至去睇嗰度附近嘅樓，咁我哋都會帶你睇啦。咁就唔一定，即係一定要去買翻我哋推介嘅樓嘅。係。咁如果你睇啱咗，我哋都可以協助佢喺律師方面啊等等嗰啲需要。咁啊，其實係喎，唔同嘅人咧，唔同嘅需要嘅喎。有細路仔又唔同啦，譬如話有啲人咧已經係過咗50歲以上嗰啲，咁可能佢唔係即時過嚟住啊嘛，咁可能佢想將自己買嗰層樓出租，係咪啊？所以你就睇下佢有咩需要，係啦。跟住有啲人咧就會問啊，喺留言嗰度話，商住樓同埋resident嘅樓有咩分別咧？咁樣係咪牌照嘅純粹？係，其實因為係個地契，嗰個地契嘅用處，佢係寫明係商業嘅，咁咧佢就可以喺嗰個樓嗰度咧起啲商場啊，起啲鋪頭啊，跟住上邊就起住宅嘅，或者佢都可以 mixture，即係酒店同埋住宅一齊。咁如果係純粹住宅嘅話，咁佢嘅地契上面咧就已經寫明淨係住宅嘅啫。係。咁嘅話，嗰等樓佢起上嚟咧，唔可以有呢啲商業嘅成分嘅。係。咁呢兩個樓有咩分別咧？咁
如果你講商業嘅樓，咁肯定佢嘅價值啊，各方面都可能會高啲嘅，因為你下邊有商場啊嘛。係所以咁嘅話，你又容易揾租客啦，又容易咩咁樣。所以但係佢有一個唔好處咧，就係佢嘅地稅同埋門牌稅就貴啲啲，貴幾多？貴多馬幣千零2000蚊啊啫。第一年因為嗰個一年啊，係一年一次啊。咁你都會擔心水電會唔會貴啲啦 ？OK， 發展商當初交樓俾你嗰陣時咧係真係貴嘅。OK， 佢會俾你嘅係嗰個商業嘅電費，但係我哋如果係我嘅客，我會幫佢轉去住宅嘅嗰個用處。轉得嘅咩？係轉得嘅，但係好多人唔知，都好多即係中間可以轉嘅。好多人唔知係好多人唔知，佢哋都唔理你啊！唔關事，因為係啊電費客仔自己俾嘅嘛。係咯，好多人就留言話：哎呀，商業嗰啲電費好貴嘅，水費好貴嘅咁樣嘅喎。貴少少啫，唔係好貴啊。係都會貴少少，好似電費咁樣係貴比較明顯啲啦。所以嗰個我哋係可以幫客仔轉去住宅用處嘅，係。但係使唔使俾幾多錢轉俾如果冇搞錯10蚊， ？10蚊就轉得㗎啦。係啱。撞鬼咩？冇人講嘅，點解10蚊轉得？有啲人唔知係我可能有手續嘛，咁個客仔好多 agent 都唔知嘅。咁其實係因為我哋係有發展商背景嘅啦，所以我哋會知道。哦。呢個餅以前喺金河嗰陣時咧有一間嘅，咁咧我哋細細個5、6歲嗰陣時咧就行去商場，跟住係普通家庭啦，所以聞到呢個香味咧，又唔係次次有得食嘅喎。咁而家咧就而家大個女啦，所以每次都要買係嘛？我就見到我細佬馬喺度攞啦，係好香嘅咩？呢個曲奇餅嚟嘅。我曲奇餅嚟嘅，我細佬話好食好食，馬喺度食，個店嗰度好香。好香。好香。我知點解今日咁多人啊！原來因為屠妖節放假。假期嚟嘅，所以好多人咧。我哋點解今日無端平日點解身邊偏偏咁多人嘅？你睇下，係咯咁樣樣。呢個出名食咩嘅呢個？佢好似一個 roll 咁樣，跟住入邊有啲菜咁樣喎。佢個料嗰度咧有好多菜啦，菜絲，跟住咧有少少肉絲，但係我諗呢個係雞肉鬆嚟。係菜卷，菜卷啊，叫做本地叫做薄餅。哦，薄餅就係呢哦，即係薄餅啊！係咁多薄餅入邊，我食咗咁多年啦，我覺得呢間係最好食嘅。個。哦，因為佢入邊有菜絲咁樣，佢好脆，佢入邊有嗰個脆脆嘅嘢。脆脆嗰啲。係啱。我見到好似雞肉鬆咁樣喎。有青瓜絲啦、蘿蔔絲啦，跟住再加啲醬料啦，同埋佢嗰個餡餅個皮咧係綠色嘅喎，應該用班蘭葉啱。有一個叫涼嘢下我兩嘢菜嚟嘅。係啊，原來我哋有時咧喺茶室嘅時候咧，咪話嗌薄餅咧，都似呢一個嘅，但係佢嗰時有啲係紫菜嘅。哦。咁樣太多料啊！成個抌落個口度啦你。哦，係咪好熱啊？OK 喎呢個，係咪得啊？係幾好嘅，好考功夫咁樣夾佢，唔好俾佢跌出嚟。因為佢新鮮啊，啱啱食好。啊，幾好食。好食啊！好食啊！今日佢有化妝，影下大頭先。快啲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佢帶我哋行咗新呢咁多次咧 ，Pyramid 咧，佢帶我哋食啲咧，我哋行咁多次都冇食過嘅嘢。係啦，即係你唔會企低咁樣喺。頭先嗰間我經過，但我冇留意到嘅，講真。不如去揾一間咧日本嘅店咧，我哋專登咧就入去食佢個甜品。OK。依家我哋食到咁飽食呢個嘢咩？花酒屋呢度食甜品。我等你食甜品啊！係啦，我哋專登入去咧就係嗌佢嘅甜品咧，所以咧大家佢嘅甜品包係咩嘢喂？嚇，佢甜品啊少見到咯，呢度呢個 raindrop cake 啊，水信燕餅喎，係咪日式嘅呢啲啊？日式嘅話，可能係似麻薯咁係咪咧？其實你食咗就知㗎啦。係咩？有試入去試日本餐廳嚟嘅。係啦，日本餐廳。但係呢度成日呢度食甜品㗎啦。唔係，呢度其實有燒烤啊，或者係係，但係嗰個甜品就非常好食嘅，比較罕有嘅，即係比較少人少地方揾到嘅。係咯，細路睇下。哦，食嘢對於佢嚟講冇難度。姐姐好中意食嘢，我話俾你。你前面嗰個。水信圓餅啊，原來叫做。其實咧，佢係同一般嘅日本餐廳係差唔多啦，都係壽司啊、壽司類嘅。佢好多串燒食係啦，嘅，同埋串燒類嘅。即係串燒食嘅多。係啦，Suki啊，我想問下啦，因為咧好多人即係
你唔好當有啲人啱啱申請 MM2H 嘅時候咧，就好擔心自己文件方面咧有問題，因為好多時啲人就話：你文件齊咧，其實個零月咧，個零兩個月會批到出嚟，就係驚文件唔齊。有冇一啲人咧會文件方面出現問題嘅咧？通常我哋會俾個一個 checklist 佢咯。好多時如果譬如個老公喺呢度，但係個老婆就同佢喺第二度結婚，但係佢嚟到呢度咧，佢又唔當佢同佢結過婚喎，冇證明喎，咁點算？哦，咁喺呢度註冊結婚咯。但係結婚係可以咁嘅咩？周圍註冊一次嘅咩？可以啊。可以嘅咩？即係譬如話佢冇即係唔見咗嗰張結婚證書。啊，咁佢又唔可以翻當地攞，咁佢喺馬來西亞再結婚一次，可以。咁就都可以嘅。咁咪最直接方便快捷。有冇犯法嘅？其實周圍結婚，佢其實係要喺馬來西亞住上一段時期，咁佢先至可以喺馬來西亞註冊啦。咁如果佢哋真係而家佢喺佢嗰個國家，打個比喻，我哋有個客，咁佢哋之前咧喺美國加拿大定係美國啊？咁之後佢哋而家喺新加坡嘅，咁喺新加坡住咗10幾20年，咁佢哋就可以喺新加坡註冊噶啦。咁我哋就攞翻個新加坡啊，咁你都唔使飛翻去嗰個加拿大啊去做呢樣嘢咁樣。但係或者你註冊嗰陣時有一個 declaration 咁佢係會貼落個 board 度嘅，係會唔知俾2-3個禮拜定乜嘢㗎？係啦，即係你宣誓自己之前冇結過婚。但有幾多個人會去個 board 度睇下嗰個人？我聽我個舊男朋友就喺嗰度亂咁同人結婚先㗎呢件事。你成日喺度諗呢個問題。朋友咧喺美國出世嘅，咁佢哋係內地嘅朋友啦。咁佢嘅小朋友就冇辦法攞到內地嘅出世紙啦。咁咧我哋都係可以幫佢申請到嘅，就係佢可以證明佢係佢嘅小 children，即係佢有個醫生可以幫佢證實呢個小朋友呢個 DNA 同佢老豆係一樣嘅，咁就可以證明有關係。係啦，有啲真係冇出世紙嘅時候咧，就要有一個證明，但係都係做到嘅呢個問題。唔係通常搣嗰啲頭髮咯，驗 DNA 㗎嘛。係啦。喂，好似個水晶咁樣嘅咩嚟嘅？唔係啊，好似個水滴啊！你見覺唔覺啊？覺得叫做 raindrop cake。係啊，即係落雨嗰下嗰個水滴啊，嗰個 set。你做乜叫一個 set 啊？3點鐘你叫 set 食，闖鬼嚟嘅。睇下個蛋，有蝦有。我呢個仔個胃係黑洞咧。佢同佢個名係一樣噶，好靚。其實佢呢個透明佢係咩啫喱嚟㗎？我覺得好似其實係冇味道嘅一個啫喱嚟嘅，但係佢上邊咧有下邊有黑糖，跟住同埋係佢嘅醬汁。係啊，佢醬汁令到佢好味。我諗好多人都唔知有咁嘅甜品。呢個我就未食過，呢個係布丁嚟嘅。布丁啊！有呢個 ring drop 先，drop 入我個口啊！阿公魚啊，點解你唔中意食甜品嘅咩？我太飽咗。太飽咗。食到你睇見我就飽係咪？個蝦仔都靚。蝦仔係喎，個大蝦嚟喎，蝦仔嚟。你想唔想個沙律嘅喂？沙律係你個 set 㗎。嗰隻女。佢個 tea time 係一個大 set 嚟嘅，攞你命嘅。喂，佢呢個助酒好喎呢個。係。呢個咧飲酒好喎呢個。係。呢個飲酒恩物嚟喎。助酒非常好。佢呢個蝦仔唔係細細個大蝦嚟喎，呢隻係唔係蝦米嗰隻嚟喎？佢大隻蝦嚟喎。係咯。助酒。哇！脆嘅係咪？脆㗎，佢蘸脆卜卜㗎，而且咧佢落咗少少椒鹽啊，雖然鹹鹹地嘅，好食。你好意思咩？點解你叫咁多嘢嘅？係咪嚇到你？犀利啊！真係。犀利咧！等嗰啲全部都係 side dish 嚟㗎。係咯。喂，你個 side dish 咁大嘅點解？我想食啊！我想食一包包呢一隻。早嗰排咧，我哋咪拍咗個咩？我用咗幾錢啊？400萬啊？唔係400萬，係咪400萬？啊，咪8萬蚊支出。8萬蚊支出。跟住咧，港紙啊！你身為一個馬來西亞人，你見到我咁樣講，誇張咗咯，誇張咗。邊個誇張咗啊？我覺得啦。邊 part 誇張咗咧？你覺得？即係你覺得我哋使得太多咗？你睇下呢條友咁樣成100，咁我邊誇張咗呢個樓？佢正話睇一睇個表3點咯，可以食嘢。係咯，我同你講6點鐘約咗阿蘇食飯，佢仲同我講3點鐘可以食得啊！係邊一 part 我可以仲節省定？咁馬來西亞，如果你10,000蚊，其實都可以過到好好嘅生活。不過當然，因為我哋冇小朋友嘅前提之下啦，咁我哋一個人賺一個人使噶嘛。係。咁其實係好足夠嘅。咁如果你話幾千蚊都可以過生活嘅。咁我想問一個問題啦，係一個正常4人家庭，咁我當公平啲，即係 Apple to Apple 啊。係咯。 4人家庭，咁你都經歷過㗎應該。你都要俾啲襟命㗎，因為你阿爸阿媽都有小朋友㗎嘛。咁唔係我哋俾錢喎，即係家庭。咁你覺得應該幾多錢先至合理地喺馬來西亞使費嗰個水平咧？個支出有一個月
其實普通家庭啦，咁馬來西亞啦，都可能即係一個賺3000，一個賺6000，或者兩個都係賺6000、7000咁樣。哦，即係萬鬆啲蚊咁樣。係都係萬鬆蚊咧。係咁我哋當然就係住冇講住市中心啊，可能住愉環啊，跟住咩紅普通車啊，係可能都有2台車嘅都供緊嘅。咁係可以 OK 㗎，因為但係係咪唔可以讀國際學校咧？如果咁樣嘅情況之下，係咁嘅情況下，可能未即係會讀佢哋個政府嗰種係咪？叫話你以前細個讀咩學校？我以前細政府嘅咯，我政府啊其實我都有識得個朋友仔，佢係讀國際學校喎，但係佢讀平嘅國際學校啊，因為國際學校都有級數啊嘛。誒，你又講得啱啦，啱，啱，你講得啱啦。國際學校都有分好多級數嘅好。多朋友同我講，佢話國際學校都有平同貴嘅。咁我想問下，以你哋係馬來西亞人比較熟悉啲啦，平嘅國際學校同貴嘅國際學校最主要嘅最大分別係咩？咁肯定係師質啦，同埋嗰個係，同埋你覺得成唔成正比嘅先？即係譬如我俾貴咗1倍，我當2000同4000啦。好老實咁同我講你，即係其實你覺得值唔值得咁樣俾貴，即係1倍而係要求你覺得都值嘅，佢真係俾翻咁嘅嘢你定話其實你 overpay 咗嘅，其實唔值嘅係咩一回事咧？其實我覺得咧係睇個人嘅需求或者睇親自己嘅能力咯。咁肯定我媽教我嘅，如果你唔識揀嗰陣子，你可以問銀仔啊，銀仔一定識貨嘅。咩嚟先？咩叫銀仔啊？原債蝕貨，客家話。銀仔咧就係錢。我問銀仔，係銀仔，燒銀仔就識㗎啦。咁都睇翻自己嘅能力。咁我哋都有窮過，咁我哋都窮嗰陣時好簡單，睇價錢，邊個平買邊隻，係咪？咁如果 OK 咗，咁你肯定希望啲高質素㗎啦。咁講翻個學校啦，咁學校啲小朋友嗰啲嘢我就唔係好識。你嘅師資又好啦，或者硬件設施好明顯，你都係睇到。係嗰啲考場靚唔靚嗰啲？師資我撇除啦嚇，我講硬件我哋識睇噶嘛。咁第二個同學仔，你要同學仔屋企有冇錢？係你要同邊個做朋友係咪？有另外一個金句講，你會成為5個你成日親嘅人。所以咁嘅話，你希望你嘅小朋友。你希望你嘅小朋友喺咩環境之下，咁親啲咩人啊？咁佢哋啲人嘅背景啊，思想啊，咁呢個就好重要啊。所以呢個就算唔係講學校，你揀你住嘅地方，都係一個環境。係啱。即係等同於香港嘅，點解個個會走去讀直資啊、私校啊？因為佢嗰啲同學全部都係李嘉誠個孫啊，即係10大家族嗰啲孫啊，所以變咗佢由細到大識嘅人都唔同。咁我哋蝕底咗喎，我哋冇乜點樣識啲同學嘅家長。佢識得佢哋啊嘛，咁你識得 Elon Musk 同 Elon Musk 做朋友係咪？不過題外話，呢個嘢好食。係。喂，我要講俾大家聽，呢嚿嘢好食，因為佢個樣咧，初時我懷疑係豆腐咁嘅東西，但係佢係一個好黏口嘅布甸咁樣，加埋有少少豆腐花感覺嘅一個嘢嚟喎。呢個嘢好食喎。你講到咁好食，我都要試。你未試啊？好食喎佢，係喎。我終於明白點解你話你要食甜品喎，呢個嘢好食喎，呢嚿嘢。你食叫甜品都叫唔到呢個味道喎，你試下，好食喎。我師弟佢係咁真係抵食，即係要幫佢買廣告。佢頭先一個沙律，一個5件壽司。唔係，其實佢咧有好多碟俾你揀。你做個雞扒咧，做個烏冬，做嘢飲咧，係啊，33喎，咁做個都唔使。燉蛋啊，我個燉蛋，係啊，食5、6樣嘢咯。佢個壽司同雞係自己揀，佢有好多成10幾碟嚟。即係你揀咗呢兩個配住啦，咁你好識揀㗎。壽司仲係5件添啊，唔係3件啊。係喎，係啊。喂，我覺得呢間嘢食呢啲都抵食下喎，因為唔係我哋貴。我想講咧，馬來西亞係即係話你使費貴。主要係選擇問題，即係其實你點選？其實啊，我唔知道啊，Florence或者 Suki 你哋有冇面對嗰啲朋友咧話，喂，其實我咧準備咗200萬或者300萬嚟嘅啫，其實應該點？佢冇俾咗個 budget，你話我想揸住幾錢想過嚟點樣？佢冇咁樣。 OK 啊，冇啊，佢哋都唔好意思敢講咁講係。喂，咁我又想問啊，佢哋唔敢講，我點介紹樓？點介紹嘢俾你啫？咁其實我真我又唔知你揸住幾多錢，咁又唔知你咩 budget，你唔同我講，其實我好難介紹你嘅喎，係咪咧？係咪有冇咁嘅難度咧？你覺得？所以我覺得其實係可以直接坦白啲，即係可能你而家係或者你而家係一間幾多口過嚟啊，或者你哋之間嘅關係啊，因為有好多人咧係咪佢哋都唔好意思講佢自己嘅之間嘅關係。咁第二咧就佢哋唔敢講佢有幾多個資產咁樣，所以其實咁樣我哋好難幫到。係喎，我覺得係咯，好難幫。係，其實唔係肉酸啫嘛呢樣嘢。所以咧有時佢有啲家長問我話：邊間學校啱佢啊？我其實我喺度心諗，哎呀，但係我又唔知道你究竟 target
個學費點樣為之係適合你啊嘛？可能你覺得嘉頓好平咧，但係我覺得嘉頓好貴，咁大家個諗法唔同咯。我想講有人同我哋講話，你邊有人使咁多錢啊咁樣？其實我哋屬於係我問心啦，可能係馬來西亞嘅中等嘅使費啦，因為高過我嘅還有好多。其實馬來西亞仲有好多好多有錢人嘅，係啊，真係。你哋唔好睇小馬來西亞啦，馬來西亞真係有錢嗰啲仲有好多好多好多嘅係，你應該冒住唔少啊！你都揸住晒手嗰度啫，成問一開口第一問佢，你有幾多個家產咁樣？你都幾開心。跟住咧，我想講係好多淨係打 golf 啊，去食 high tea 啊，去淨係出入高級會所啊，或者係食 buffet 啊咁樣。大有人在啊，去會所淨係呢種人都揸名車。咁只不過我個 level 識唔到呢5個朋友啫。咁但係其實有好多呢種人。咁我係屬於一般家庭使費偏高些少，因為我有2個仔讀緊書。但係因為我一早知道佢仲有幾年就畢業啦，我計咗條數，我預咗呢個 budget 俾佢使咗佢啦。咁等佢有個好啲嘅教育質素咁樣，學好啲英文嗰啲嘢。咁啊，跟住但係有啲朋友就譬如佢細蚊仔細啲嘅，咁佢就會過嚟，可能佢仲係初一啊，或者係小學啊， 1、2年班嘅。小學都有嘅，幼稚園都有，甚至乎。係啊。咁但係我又好明白嘅喎，你一路計落讀書咗成10幾年喎，咁你每個人咁樣使你法，咁你又冇理由揀到好似我哋依家呢個中等水平嘅學校，你計落去真係小數怕長計係咪先嘛？咁樣係咪？所以咧變咗咧都係要衡量翻。即係如果你譬如話你坦白就係講啊，我大概咩 range 先啱我就選擇嗰啲學校啦。咁我係想去幫到你咯。平啲嘅學校咧係比如講其他嘅國際學校嚟 Tembi 啊，或者一啲普通啲嘅 international school，so at least 我哋都可以介紹。咁因為好似譬如話好似我哋咁啦，我哋就係每個月大概5000溝啦。咁有啲其實2000溝、3000溝，變咗你真係爭一半啦，嘅喎，咁所以真係爭好。但係其實嗰啲都唔會差得好離譜，都係一樣係咁嘅水平嘅學校。其實我哋都有啲朋友嘅朋友都係讀嗰啲嘅，係啦。咁其實都係 OK 嘅。咁所以其實大家唔好誤會話，我計嗰條數，我根本都冇可能移居嘅。你哋咁樣嘅梗係得啦，咁樣即係好似又話我哋講風涼説話咁啦。其實我諗係睇翻你自己嘅代口嘅 budget 住咗嘅點。咁其實咧，佢哋兩位嘅職責就係因應你嘅財政需要或者你哋個訂造嗰個配套俾你，你係邊一種生活啱你咧？咁你既然係咁嘅，邊一種學校啊，邊個區域啊，或者係邊一個住屋啊，係適合到你嘅需要，而唔會 over budget。你每個月都要咬緊牙關嘅，咁淨係俾個仔食，自己唔敢食，好似我咁嘅，你係慘嘅啫，咁講係咪先？所以咧，其實咧，即係譬如話我就算我2個人，我都想要住1500尺嘅，咁你咪講啦。region 係淨係住Park Region啫，第二個我唔中意，都有嘅喎。咁因為佢真係預咗呢個 budget。如果8000蚊、9000蚊租，我係冇相干嘅咁樣。因為其實你都有得可以揀1000零2000蚊嘅租金，你又可以揀4、5千嘅租金，你又可以揀1萬蚊一個 flat 嘅租金。所以其實都係睇翻，如果你講，哎呀1萬蚊其實已經喺我預算入邊最低㗎啦，因為喺香港租層樓仲貴啦。咁我已經有開呢個預算嘅話，咁我哋可以俾佢一啲佢覺得比較符合佢質素嘅嘢咯。係啦，所以你係比較 tailor make 一樣嘢去俾個人係嘅。對你兩位咧。係會比較知道，當你如果你肯講你嘅情況俾佢聽嘅時候咧，佢哋比較肯係根據你嘅需求，去切合你嘅需要，去揾啱你嘅嘢咯。我以前嗰陣時係咪就會覺得，哎呀唔使啦，你2個人唔使住到咁貴㗎啦，我會覺得咁嘅。但係後尾你幫佢慳錢係咪？係，我幫佢慳錢。點解一定要望雙子塔咧？唔望雙子塔都得㗎嘛。咁後尾我哋見多咗啊，俾張 poster 佢都得諗住。之後先明白，其實一個人成長，佢有佢自己嘅要求。咁你真係想日日朝頭早拉開個窗呢度睇到雙子塔嘅，咁我哋就揾翻個雙子塔俾你啦，啱冇？咁你雙子塔你有1000萬嘅又有100萬嘅又有，就跟翻佢嘅 budget 去睇啦嘛。係啊，即係跟翻佢嘅需要咯。係啱。拜拜啦，拜拜。好啦，拜拜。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